有15個男仔喺個班度啦，咁一班有40人，咁呢，有80%嘅男仔同埋28% 嘅女仔就戴眼鏡，就問總戴眼鏡人數。嗱，咁呢度你點樣考慮呢？留心嗰個嘅講法啦，就係呢15個男仔裏面有80% 呢係戴眼鏡啫。咁所以我哋要計男仔戴眼鏡人數呢，就將15乘翻80%，而女仔呢，就有25個。呢個25點嚟嘅呢，就係40減15。咁呢25個女仔裏面呢，有28% 呢係戴眼鏡嘅，所以我哋將25呢乘翻28%。因此啦，將呢兩個數目加埋，即係男仔戴眼鏡人數加上女仔嘅戴眼鏡人數，我哋就出到呢一班總共嘅戴眼鏡人數啦，亦都即係12加7，即係19啦。因此答案就係 C。12呢就係男仔嘅戴眼鏡人數，7呢就係女仔嘅戴眼鏡人數，所以加埋19呢就係總共嘅戴眼鏡人數啦。好啦，咁呢條咧就係講百分比嘅題目嚟嘅。咁而家公司裏面咧有65% 嘅職員係男性，咁就話咧男性嘅職員數目咧係細過女性職員數目2倍，少於6。咁啊，即係話啦，將女性嘅職員乘2先，咁男性係少佢6個。咁所以你就可以假設 X 咧就係總人數 total number of staff， 所以男性咧就有0.65咁多個 X 啦。好啦，咁0.65個 X 係男性啦，咁女性咧就0.35個 X 咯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個點做咧？就係2乘翻女性職員嘅數目，再減翻男性職員嘅數目，就等於6啦。就係咁樣寫嘅啫。咁跟住你就可以計呢條嘅方程式啦。0.7x 減0.65個 x 等於6啦。咁相減啦，變咗0.05個 x 就等於6啦。x 咧就等於120，所以啦 ，there are 120乘翻0.35，即係咧總共有42個 female staff。呢條就係關於百分比嘅題目嚟嘅。一間學校裏面咧有40%係男仔，男仔裏面有70%係數學學會會員，女仔咧有20%嘅數學學會係會員。咁就問下全校有幾多個 percentage 嘅人係數學學會嘅會員呢？咁因為你唔知道成間學校嘅學生數目，所以啦，我哋就會係假設 X 咧就係學校嘅總人數。好啦，咁究竟有幾多個男仔係數學學會嘅會員呢？咁樣樣，咁咪0.4乘 X 咯。呢個就係男仔嘅數目，再乘翻0.7，呢個咧就係男仔嘅數學學會會員。好啦，既然有0.4個 X 咁多係男仔，咁有幾多女仔咧？就自然係0.6X 咁多個女仔啦。因為啦，男仔嘅數目0.4X，女仔嘅數目0.6X，加埋先至會係學校嘅總人數 X。好啦，女仔裏面有20% 嘅人係數學會員，咁啊加埋佢咯喎。前面呢個男仔嘅數學學會會員，後面呢個女仔嘅數學學會會員，咁啊咁啦，就係0.4乘0.7，再加翻0.6乘0.2，即係總共0.4個 X。好啦，咁即係話啦，咁究竟有幾多個 percentage 嘅人係數學學會會員呢？就40%啦。呢條數咧就話啦，喺個 campsite 裏面啫，即係個營裏面咧，咁啊總共有580個學生同埋老師。咁就話啦，如果導師嘅人數咧係少過學生75%，咁就問啦，究竟有幾多個導師咧？咁你咪而家有兩個 unknown 咯，一個就係學生，一個就係 tutor 嘅人數。咁我哋就 let T be the number of tutors。好啦。咁跟住佢就話啦 ，tutor 咧係少過學生人數75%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將580減 T 咧就學生人數啦，然後就乘翻1減75%咁樣啦。咁學生人數再少75%咧就係老師人數啦。咁1減75%咧即係0.25啦。
咁所以 T 咧就等於0.25乘翻580減 T。好啦，咁就掉個0.25過去除啦，變咗4T 等於580減 T。5T 等於580 ，T 咧就將580除翻5就得啦，即係116。即係話嗰度咧總共有116個導師啦。咁呢條8分數嘅題目啦 ，Mary 就存咗15000蚊落銀行，年利率就2.5% per annum。P full stop A full stop 咧，即係話 per annum 每年咁解，每一年個年利率就係2.5%。揾翻個單利息 simple interest。咁單利息好易計嘅啫，咁就係本金乘利率乘時期咧，15000乘翻2.5%乘翻3，答案就係1125啦。好啦，呢一條咧就講緊有筆錢 P deposit 即係解存入咁解，入去銀行 interest rate 年利率4%。A total amount 即係個總數啊，本利和啊，39200蚊 is collected after 3 years， 即係話3年後連本帶利攞翻39200蚊，咁就問翻成本嗰個原本嘅價係幾多？好啦，咁將個本金 P 乘翻年利率4%，再乘翻3年，就咁呢一個 P 乘4%乘3咧係利息嚟嘅，再加翻 P 本金就會等於39200蚊。嗱，方程式咧可能多數同學都識 set， 但係唔識計落去嘅。點做法咧？我哋先用計數機撳咗4%乘3先，4% 即係0.04乘翻3啦，0.12P 再加 P 等於39200。後面呢個 P 咧，其實你可以將佢睇成有個隱藏嘅1喺前面，1個 P，0.12P 加1個 P， 即係1.12個 P， 等於39200。所以點樣計個 P 咧？就係將39200除翻1.12，咁用計數機啦，39200除翻1.12。就出到35000蚊，因此答案就係 C 啦。第4題就考核大家 percentage 嘅概念嘅，我哋一齊睇睇題目啦。咁有位朋友叫做 Hugo 第一次嘅數學 quiz 攞到60分，但係第二次失手就淨係得翻54分啫。Part A 叫你揾翻個 percentage decrease， 到底佢跌咗幾多百分比咧？咁我哋就會諗翻啦，percentage decrease 嗰個嘅 formula 係乜嘢啊？就會係佢跌咗幾多嘅部分 decrease 除翻佢嗰個嘅 original score。original score 就會係個分母嚟嘅，咁咧就再乘翻100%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有背呢一條公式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好容易就代到數噶啦。開始咯喎。咁我哋就會話啦，佢嗰個嘅 decrease 係幾多啊？就係本身60分，第二次就54分 ，over 翻 original score。第一次 quiz 定還是第二次 quiz 係 original score 咧？明顯地就係第一次嘅 quiz 啦，所以就係 over 60嘅，乘翻100%。咁我哋咧就會計到咧就係6 over 60乘100%，剛剛好係1/10，所以就係10%。好，呢個時候答翻人哋 percentage decrease is 10%， 咁就 OK 噶啦。好啊，去到 Part Boy， 佢就話啦，如果要攞到最佳進步獎咧，第3次考 quiz 咧，阿 Hugo 就需要攞到比第2次考 quiz 咧高25% 嘅分數。好啊，佢第3次好叻仔咁樣攞到65分啦。咁請問佢攞唔攞到最佳進步獎咧？Explain your answer， 你要解釋嘅喎。既然係咁，不如索性揾到底佢第3次 quiz 攞幾多分啦，好冇？咁我哋咧就會話啦，佢攞到65分啊嘛，咁佢嘅 target 係幾多分咧？比第2次 quiz 要高25% 啊嘛，咁所以我哋就會揾啦，就係 the minimum score required to get the award。就係話，到底我最少攞到幾多分先至攞到個獎咧？咁我哋就會話啦，用 second quiz 嘅成績乘翻
佢嗰個嘅25% higher，所以就係1+25%。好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計出嚟嘅答案咧就會係67.5分。哎呀，好可惜啊！原來67.5分先可以攞到最佳進步獎喎。咁你就要答翻人哋啦。Because 67.5分高過阿 Hugo 第3次 quiz 嘅分數65分。Therefore，咁佢問你 Can he get the best improved award 嘛？所以就答翻人哋。Therefore no he cannot。句號係啦，呢一個就係第4題嘅答案啦。呢條關於百分比嘅題目啦，咁呢個總成本咧分兩部分，一部分咧就係租啦，一部分咧就係人工啦。咁舊年咧嗰個嘅租咧就係300萬，人工咧就700萬。今年咧個租係增加60%，人工係增加咗1成。就問啦，總成本增加幾多？其實冇㗎，你分翻兩部分去計嘅啫。嗱，舊成本就300萬加700萬，即係1000萬啦。新成本就係咩啊？3乘1.6咯，1.6點嚟㗎，1加60%。到呢個加啦，7乘1.1，1.1係咩啊？1加10%，所以計埋就12.5 million。咁所以個 percentage change 就係新數減舊數，除翻舊數乘100%，就出到25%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有條 percentage 嘅題目，有個人咧佢就買咗500個蘋果，2蚊一個。咁唔好彩啦，有10% 嘅蘋果咧就係爛咗，咁就賣其餘嗰啲嘅蘋果出去啦。咁咧佢就將個成本價就提高10% 賣出去，問佢蝕幾多？好啦，咁所以我哋計咗個售價先啦，就係啦，500乘0.9，即係話啦，呢度咧就係未爛嘅蘋果數目，咁即係450個啦，乘翻2乘1.1，呢個咧就係嗰個售價啦，2個2，因為佢要比原本成本價咧再係貴多1成啊嘛，所以2乘1.1咧，即係2個2咧就係佢嗰個嘅售價，因此啦，450乘翻2.2咧，就係嗰個嘅售價啦。然後減翻成本價500乘2，咁所以啦，嗰個總 selling price 就係990，減翻總成本1000，除翻總成本1000乘翻100%，就計得負1%。負數即係減少咗啦，所以就答案就係蝕1%啦。MC 第13題係考緊大家識唔識得計 profit percent。咁我哋就睇一睇題目先啦。阿 Rico 買郵票嘅買入價係20蚊，轉個手去賣翻係22蚊。請問佢賺咗幾多咧？咁我哋就會話啦 ，percentage profit 其實係等於乜咧？就會係等於 selling price 減翻 cost price， 除翻本身嘅 cost price， 乘翻100%。咁樣嘅，所以 selling price 今次係22，cost price 係20，over 20乘100%就會係等於10%。答案係 C， 呢一個就係第13題嘅答案啦。呢條關於百分數嘅題目啦，阿 Paul 咧就買咗個冷氣機係4400蚊，5年之後咧佢賣翻出去550蚊，問佢蝕咗幾多 percent？ 今日先計咗佢蝕咗幾多錢先啦，就4400減翻550。就蝕咗3850蚊，個 loss percent 咧就係將佢蝕嘅錢3850除翻原價4400乘翻100%，答案就87.5%。咁而家咧就係關於百分比嘅題目啦。咁啊，一支果汁咧嘅定價 mark price 咧就係12蚊。咁佢就係以折扣30% 發售啦。英文咧就30% discount， 即係中文嘅7折，佢減咗30% 賣出去。咁 what is the total selling price？ 即係總售價 of a dozen bottles of juice， 12支 a dozen 即係1打，即係12支，12支果汁總共買幾多錢？嗱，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咁樣諗啦。我哋先係計咗一支賣幾錢先，就係12蚊乘翻1減30%，呢個咧就係一支嘅 selling price， 再乘翻12。一打嘛，咁就可以計到嗰個嘅 total selling price。咁咧就計到係100.8，100蚊08毫，所以答案咧就係多。我諗呢度咧就話有件衫咧就係以呢個嘅 discount 35%， 即係中文嘅65折發售，咁就賣咗182蚊。就問翻呢件衫嘅 mark price 定價。Part B 就話如果呢件衫嘅成本係84蚊，就揾翻佢賺幾多 percent。咁
我哋就當 M 咧就係嗰個嘅 mark price 啦。咁你個 mark price 咧乘翻嗰個嘅1減35%咧，即係65折。你直接寫 M 乘0.65都得嘅，咁等於182。咁 M 係點計咧？就將182咧除翻呢個0.65，咁啊計到280。咁記得加翻答佢啦。The market price of the shirt is 280蚊咁樣啦，有單位嚇。Part B 啦賺幾多 percent 咧？咁就應該佢攞個 selling price 182。嗱，唔係 mark price 啊，係攞 selling price。OK， 182減翻成本價140蚊，咁即係佢賺咗42蚊啦。將42除翻成本價140，乘翻100%，咁計到答案咧就係30%，佢賺咗30%。好啦，呢一條咧就係關於 percentage 嘅，咁就話咧有隻錶嘅成本價咧就係3500蚊，咁如果啦以7折發售啦，30% discount 即係7折發售，咁就會賺咗60%。咁 part A 咧就問翻 selling price 啦，咁點樣去做咧？嗱，咁你只要係將呢個成本價3500蚊，因為佢要賺60% 啊嘛，乘翻1加60%。咁咧，你就可以咧出到嗰個嘅答案咧，就係5600蚊啦。因為佢講到明咧，佢如果以成本價嚟計咧，佢會賺60% 啊嘛，咁所以售價咧就係5600蚊。好啦 ，Part B 啦，咁佢個 mark price 係點揾咧？嗱呢度咧留心啦，因為啦。而家啦，呢一個錶咧，佢賣就賣5600蚊，但係佢以7折發售噶嘛，咁即係話啦，嗰個嘅 mark price 一定係高過個 selling price 嘅，所以啦，我哋咧就可以用翻方程式去計啦，就係 let M be the market price， 咁即係我哋如果將呢個嘅 M 乘翻0.7咧，就會等於5600啦，亦都即係話代表啦。呢個嘅 mark price M 咧，其實就係8000蚊，因此咧加翻答佢啦。The market price is 8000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呢條就係講一架車嘅定價就24萬，如果架車咧以定價發售咧就會賺60%。如果9折發售嘅話咧，咁會賺幾多錢咧？咁嗱，首先我第一件事咧就係計咗成本價先。成本價咧就係將呢個24萬，即係嗰個售價咧，除翻1.6，因為你將成本價賺60%咧，就會等於24萬啊嘛。所以啦，呢個1.6咧，其實有啲同學咧就可以寫成1加60%咧，都係可以嘅。記住你要除呢個1加60%，咁啊撳機啦。咁你會撳到呢個成本價咧就15萬。咁但係未計完嘅，因為如果係將架車咧就9折發售，佢賺幾錢咧？咁你就要計，就係將呢個24萬乘翻0.9，然後再減翻15萬，計翻個賺幾多？咁我計到咧係66000。即係話啦，如果架車9折發售嘅話咧，佢都會賺66000蚊嘅。嗱，咁嘅 Andy 咧就買咗2件貨，每件7500蚊。嗱，一件咧就賺25%，另一件咧就蝕咗25%。咁就問下 total 啦，咩佢賺定係蝕咧？咁嗱，呢條難嘅地方咧就係咧，呢2件貨品咧佢個成本價都係唔同嘅，所以我哋要計佢哋成本價先。Cost of the first item。第一件貨嘅成本咧，其實就係將7500蚊咧，就係除翻1.2。點解咧？因為佢賺啊嘛，第一件，因為變咗6000蚊，即係第一件嘅成本咧就6000蚊，佢提高咗25% 去買咧就7500蚊啦。咁至於第二件嘅貨品佢嘅成本係幾多咧？咁因為今次咧佢係蝕啦，咁所以啦就係要除翻1減0.1減25%，
即係0.75。咁所以你撳機啦，將7500除翻0.75咧，10000蚊。即係其實第二件貨嘅成本咧係10000蚊嘅。OK， 不過佢要蝕25% 賣出去，咁啊變咗7500蚊就賣出去。咁所以 overall 就係將佢嘅總售價7500蚊乘以兩件啊嘛，再減翻6000第一件貨嘅成本，再減10000第二件貨嘅成本，咁你就會計到佢應該係蝕錢嘅，咁啊蝕1000蚊。